2022年嘅9月6號，咁呢一集咧就跟進一下喺2022年，即係上個月8月6號咧，我喺呢個温哥華嘅中文嘅電台，其中一個電台咧就叫華僑之星，就做咗1個小時嘅節目，係星期六嚟嘅。咁就對住加拿大差唔多200萬以上嘅華僑咧，就講咗呢個加拿大移民法96、97，佢係 Refugee and Protection Act， 即是話係呢個難民及保護法。咁近排嚟講咧，申請嘅朋友亦都係好踴躍，咁所以咧我就有幾個重點想同大家講講。第一，咁呢個用呢個96、97呢個法案申請咧，佢係冇乜嘢特別嘅條件要求 ，OK， 年齡冇上冇要求，身體健康又冇咩特別要求，除咗你唔好神經病啦，同財富無關啊，亦都同性別無關啊。主要咧就係你同你嗰個個人嘅政治理念有關，或者你個人嗰個價值觀有關。OK， 咁如果呢個價值觀係同加拿大一樣嘅，你係一個正常嘅價值觀嘅人咧，都可以申請。咁佢申請嘅方法就係打好多嘅表格，打成20-30頁嘅表格，然後咧就直接交俾移民部。好似今晚黑都有兩個朋友咧，就係喺香港朋友啦。就經過台灣，然後咧就係由台灣再飛到嚟嘅。咁而家仲喺機場度，咁要辦手續喺機場辦好耐嘅。一般嚟講啊，辦大概6個鐘以上啦，咁樣樣。咁啊，越耐咧，越好做曬啲嘢先，就即係我都唔鼓勵話即刻咁就離開機場咁樣樣啊。早啲辦曬，即係雖然時間耐啲，辦曬就最好啦。咁啊，兩位朋友有個信息，咁就話海關有好多問題。我咪當然有問題啦，總之4個字，人人都實話實説咁回答，咁然後跟住就可以翻酒店休息，跟住我就可以同佢開會啦，然後過14日咧就可以交正式嘅表格俾移民部，順便攞埋臨時身份證，咁就有曬所有嘅無條件嘅醫療啦，無條件隨便打咩工作啦，如果係讀書嘅就可以隨時馬上讀書啦。如果是中小學直情免費添啦，呢啲咁嘅福利全部7日之內攞曬，咁然後再等幾個月咧就見一見官，咁嘅官就考你咧，第一就考你嘅 identity， 即係你嘅身份係咪真係來自中國或者香港啦，第二就考你咧係咪一個老實嘅人，你有冇講大話啦咁樣，咁咧仲有啲細節嘅話咧，就係喺佢見官之前，我哋會同佢做一啲簡單嘅實習。咁啊，另外喺申請上面，好多人都會問佢有咩費用嘅咧。咁政府費用我哋可以申請豁免嘅。咁就個人嘅律師費咧，咁就睇下你嗰個個人嗰個財政狀況啦。咁如果財政狀況係比較好嘅，咁梗係會要俾啦。咁如果係你係真係好有財政困難嘅，咁其實咧可以申請分期付款。如果你本身係真係23歲仔啊，或者女仔啊，咁根本就冇錢嘅，咁啊直情當然係可以就幫咗你先做咗先，咁啊前半段都唔會收你錢，到你第時真係要出庭啦，咁啊首先象徵式收翻啲律師費，都係分期付款，所以就申請費就唔好擔心啦，最主要就係你自己係咪真係想過嚟。咁好多朋友咧反而會驚訝一樣嘢就係。因為佢幾日就可以攞到好多嘅福利，乜嘢工簽、學簽都攞曬，反而佢會覺得係太快，太快到佢自己都未有準備。咁呢一點咧就自己決定啦。因為加拿大呢道門開咗俾你嘅話，由你自己決定。咁開幾耐咧？呢個96、97法案又會由來已久，但我見到最近放鬆就係差唔多4月度開始啦。咁我估咧就係、都係好短時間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啲係一個政治嘅環境影響咗呢個特臨時間嘅放寬。咁一旦如果係中加嘅關係咧，如果係改善咗嘅話咧，咁道門會收翻窄嘅。所以如果真係有需要係向加拿大移民幾日之內攞曬身份嘅話咧，就係、可以研究下96、97嘅法案啦，同埋咧可以。同而家移民咧係聯絡一下，我哋個網址好簡單，就係、www.198.ca 嗱，冇記錯係數目字198.ca 就我哋個網址，咁上面有曬我哋公司電話啊、聯絡我嘅資料啊，咁啊近排呢啲
員工咧都差唔多放曬大假都翻翻嚟啦，咁變咗嚟覺得人手咧比較好啲，即係冇話咁踢曬腳。咁但係即係突然間又多咗好多人申請，咁所以如果真係想移民加拿大，你如果台灣遇到問題啦，或者英國遇到問題嘅話咧，原來係七個工作日之內就係乜嘢呢個醫療福利啦、工作簽證啦、免費讀書全部俾曬。然後過幾個月見埋官就攞埋呢個身份證，太簡單了。好啦，祝大家呢個生活愉快，同埋希望喺加拿大可以見到大家有需要嘅人士，又或者同我哋價值觀一樣嘅人士都歡迎申請，冇年齡限制啊，冇年齡限制。